早晨，各位觀眾。嗱，今日 Sam 喺坦洲啊，我哋喺公司附近咧，其實有一個盤我哋成日都會忽略嘅。呢個盤離我公司鋪頭好近嘅，呢度係坦洲嘅裕豐名門嚇。呢個盤咧好耐阿 Sam 都冇過嚟啦。最近咧睇咗阿娟姐個視頻啦，因為娟姐都買咗喺嗰度嘅，早上一年啦應該係。佢聽佢講咧，即係佢自己用家推薦啊！我哋採訪嗰時候有留意啊。佢話住咗落嚟咧，都感受係非常之良好嘅嚇。比較滿意住喺呢度。早排咧，亦都我都採訪咗啲上一年同阿 Sam 佢哋買咗呢度嘅朋友亦都採訪下，冇拍出嚟啫。我都問過佢哋嘅用家體驗嘅，因為唔止話好嘅一面啦，我亦都會問佢哋有咩唔好嘅地方啊，有咩做得不足嘅地方啊，我亦都問咗嘅。其實用家感受、用戶感受咧，對於我反饋嚟講咧係唔錯嘅嚇，唔錯嘅。我決定咧今次就過嚟再拍一拍啦，重溫一下呢個盤啦，因為仲有啲尾貨未買完，仲有幾棟樓未買嘅。裕豐嘅賣點咧，亦都話佢最突出嘅地方咧，就係佢嘅戶型啦。佢嘅戶型咧，一直係喺坦洲入邊咧係好打得嘅，因為佢贈送嘅面積好多啊。因為上兩年咧嗰個價錢咧亦都浪咗喺度，17,000嘅去到。而家就回落翻到13,000左右，即係拉翻勻啦。當然冇街景咁貴啦，街景一直都係喺佢成個坦洲最頂尖嗰個 part 嗰度啦。裕豐亦都降咗落嚟啦。拉勻咗就同坦洲嘅其他樓盤咧差唔多嘅。就可以即係就喺性價比個角度咧係可以過嚟望一望啦，已經係咪？同埋上一年咧應該係裕豐亦都出咗單嘢，就係話啲車位問題咧。冇妥善咁去處理啦嚇，因為發展商呢個係尾盤啦、尾貨啦，發展商想將車位盡快咁賣晒出去啦。後期搞咗一輪風波，即係話要求好多業主買啲車位啦。其實我問翻阿娟姐啊，即係嗰啲用家啦。後期嗰個問題點解決咧？就係喺裕豐 set 咗一個位，即係話冇車位嘅朋友。即係未買車位嘅朋友，佢已經係可以有位放啦，已經6蚊雞一日6蚊雞一日，一個月180蚊啫，即係有地方俾佢哋停車啦。等於呢個風波已經過去咗啦嚇，幾好啦嚇。我就問咗下佢哋我話管理上有冇乜問題啦？我話管理上點咧？佢話管理上跟得上嘅，其實 OK 嘅，即係話喺坦洲嚟計，佢話唔輸蝕嘅你話係咪超級好管理咧？又冇人講夠膽講話超級好嘅，但係佢哋即係同我因為我私底下會問佢哋，我話唔好有保留啦。你講我聽你哋住咗落嚟年幾啦？有咩話不足嘅？其實佢哋都話。有事響應到嘅，即係話如果有咩叫佢哋過嚟做係做到嘅。你話速度快慢係一回事，但係響應嘅。同埋我哋其實入嚟拍攝咧，最緊要就係我哋可以睇下佢一個真實嘅狀態啦。即係我哋入嚟拍攝嘅期間，睇下嗰啲管理點樣啊，入邊喺度生活嘅人啊，你可以留意下佢哋嘅神情啦。表現啦，輕唔輕鬆啦？其實喺我哋鏡頭入邊咧，可以見到嘅，即係喺度住嘅居民咧，有悠哉悠哉嘅。後邊身後有人拉住狗啦，喺度散步啦。頭先我哋入嚟有啲公公婆婆喺度耍太極啦。其實喺呢個側面咧，其實可以反映到呢個屋苑究竟有冇大問題嘅嚇。每個屋苑都有啲問題，小問題肯定有噶啦，但係冇大問題，其實 OK 嘅嚇。最緊要我記得嗰個朋友住喺裕豐嘅講，其實裕豐點解適應佢咧？佢就話喺裕豐
好簡單，佢嘅戶型靚啦，我可以裝修得更靚，然後咧落街方便，返香港方便，咁咧就變咗佢哋一啲適合居家辦公嘅朋友咧，或者好平時唔要有需要落街嘅朋友咧就好啱啦，即係冇事唔出街，有事出街嘅朋友先出街嘅，即係其實住喺坦洲、住喺裕豐係好方便，因為佢返港珠澳大橋10分鐘一條大直路，10分鐘之內開車一定返到港珠澳大橋噶啦。咁樓下而家裕豐樓下就開咗好多一啲小食啊、鋪頭啊、餐飲啊，就對面馬路，然後再行過對面就我哋鋪頭優越城，地理位置係十分之優越嘅嚇，地理位置係冇得彈嘅嚇，所以對於佢哋嚟講，其實買喺裕豐佢哋係滿意度啊，即係我調查嗰個滿意度咧，可以冇90分都有85分噶啦，即係佢對我嘅反饋就係咁咯嚇。咁我相信嘅，因為我哋私底下講就唔需要話太過隱晦啊嗰啲嘢，直接講有咩壞處，有啲唔好嘅。其實我一直喺度問佢哋，其實佢哋用家體驗係其實冇咩係接受唔到嘅嘢嚇。咁就 OK 咯嚇。咁我哋最後咧就可以上去望下而家仲有得買嘅單位啦。同埋，因為呢個唔係現樓嚟嘅，係年底交樓，而家喺度裝修嘅，裝修期喺度。咁如果預計年底左右需要入伙嘅，咁呢個屋苑啱啦，因為而家裝修緊，裝修期半年左右收樓啦，樓起完嘅，早起完噶啦。屋苑咧就31棟，一共先31棟。咁而家前面見到嗰啲咧，圍住網嗰啲全部都喺度裝修啦，如火如荼仲有成個屋苑31棟，仲有5棟左右啦，4、5棟左右就成個屋苑就買晒噶啦，冇噶啦，所以而家就屬於屋苑嘅最後嘅尾期，買完嗰幾棟就冇噶啦。好，我哋一齊上去望一望。而家我哋咧嚟到26棟嘅樓下啦，咁而家就係賣緊26棟，27棟未買嘅呢兩棟買完，然後前面有個25棟未開嘅，之後再入啲就仲有2棟，一共就哆唻咪花年頭年尾5棟買埋呢5棟就冇啦。嗱，呢啲大堂咧已經做好晒噶啦主要嘅尺數咧就1200尺左右啦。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啦，佢嘅1100尺同我哋其他樓盤嘅1100尺嘅區別喺邊度？因為當時講緊2年前啦，咁裕豐呢個樓盤咧其實係數2嘅，喺坦洲數2嘅，唔係數1。數1係永遠都係街景霸住噶啦，數2嘅。點解數2咧？因為佢嘅單價尺價係第2名嘅。點解會第2咧？因為佢計埋條數咧就係送得多出名嘅。咁因為佢送得多，所以嘅即係折翻落嗰個單價嗰度都會係貴嘅，17000、18000咁街景19000、2萬咁嘅嚇。咁而家佢咧就尾貨啦，剩低嗰幾棟咁跟翻大嘅氣氛，市場氣氛就跌翻落嚟13000-14000啦，而家嚇。好啦，我哋呢度咧就係2梯4伙嘅嚇，咁2梯4伙咧有3種積嘅，3種積嘅，咁咧有一個積咧就係88嘅，咁900零尺，咁記住咯喎，900零尺，咁另外一個咧就係109嘅，即係1100尺，1100幾尺嘅，OK，咁大家都知道啦，咁呢度講緊88平方咧，我哋可以等陣入去參考下，你印象中嘅88可以幾大啦？咁我覺得就好大嚇。好，出發入去望一望。嗱，呢間咧就唔係交樓標準嚟嘅，咁呢個係自己設計師裝修過嘅一個參考嘅示範單位嚇，示範嘅啫，你可以做得更靚嘅嚇。因為一入門咧，
呢度本身係一個叫做入戶花園嘅，咁咧佢就玻璃房啦，做咗一個，咁啊變咗可以做成書房。咁如果你唔設計好咧，呢度一般咧就放啲雜物，養啲花花草草嘅。咁啊你睇到啦，呢啲都係佢大大個字寫住係贈送面積，即係用陽台佈建嘅嚇，咁啊騎樓佈建，咁就所以呢啲就係贈送部分嚇。OK， 一入嚟當係一個 spare 房嚇。好啦，我哋誇張嘅嘢出現啦。請攝影師去到廚房嘅盡頭，係啦。我咧就去邊度咧？我就去到陽台嘅盡頭。嗱，呢個88嘅陽台咧，佢就封咗窗，係啦。咁咧呢個長度咧，堪稱係恐怖啦。咁我哋成日拍樓咧，喺珠海有時拍到140左右咧，都未見到有咁長嘅廳嚟嘅。佢廚房連陽台，我目測係超過10米以上，11、2米㗎啦已經。咁咧佢示範俾你睇咧，封埋窗，攞埋陽台嗰個位咧，嗰個廳會仲長仲闊啊！咁而家呢個位咧就係望坦洲嘅舊城區，咁呢啲係居民樓嚟嘅。咁冇20年以上咧，呢度呢個景觀就唔會有變化㗎嚇。因為呢度係暫時冇得拆嘅，咁唔會有嘢擋啦。樓下有一條河嘅，叫做有條河涌嘅。呢啲河涌咧，以後就會改成一啲自然嘅綠道啦，俾大家去散步嘅嚇。因為坦洲係而家喺度日新月異，喺度變化緊，見得到佢喺度進步嘅嚇。咁呢啲河咧，而家睇落去就唔係好靚嚇。咁慢慢佢已經係有計劃去將呢啲河咧就變成鋪靚佢，整疏通佢，咁變成好靚嘅水同埋好靚嘅散步嘅設施嘅嚇。咁我哋講翻呢層樓咧，裕豐88就係呢個廳已經係非常之驚人。最關鍵咧，頭先呢個封咗窗嘅陽台之外咧，廚房後邊咧，佢竟然仲有個陽台喎嚇。呢個陽台仔我諗喺香港1000尺嘅1000尺左右咧，可能有一個呢個開放式嘅陽台啦。據我所知就係咁上下嘅陽台啦。係上一次喺香港去朋友嗰度佢都算係話有1000尺㗎啦。我話出到嚟個陽台可能真係出嚟，可能人哋唞下氣，真係企喺度㗎咋。佢話呢啲就叫喺香港嘅陽台㗎啦已經。咁咧呢段咧就我覺得係做一個生活陽台咧收貨嘅因為呢度咧係一個入邊嘅客廁嘅一個通風嘅位咁咧抽啲風出嚟咧就直接可以排出陽台啦。呢度就唔建議封啦，因為呢度可以好通，而家呢個高度係好通風嘅OK。嗱，呢個陽台仔廚房出嚟嘅呢個廚房夠唔夠大咧？頭先我哋攝影師呢個廚房就唔係講大嘅，係講夠唔夠長嘅咁一個人操作，因為88佢冇預你係咁多人住嘅，咁但係佢已經做成咧3房2廁，仲有明廚嘅咁緊湊型啦。但係呢個廚房喺珠海嚟計係等於講係嗰個尺寸係 OK 嘅呢個積數嘅尺櫃係 OK 嘅。咁佢就送嘅3件套就有晒㗎啦交樓嗰時候會有嘅。呢個係消毒櫃消毒櫃唔中意揼咗佢嘅時候咧，換咗洗碗機 OK 嘅。廚房就唔係話好大廚房唔係好大啱晒嗰啲模範家庭㗎。OK， 我哋入埋嚟睇埋3個房間最主要嘅房間。頭先呢個咧，你當唔當佢嘅房間咧？都當嘅都當佢嘅房間仔啦呢個係主要嘅客房主要嘅客房咧係可以擺一張細床，拍埋去兩邊落床，加埋放一個細型嘅衣櫃咁因為呢個係示範單位嚟嘅。示範單位示範得好好呢個衣櫃嘅深度係 OK 嘅喎深度係有大半隻手嘅深度夠深嘅，唔係真係用嚟擺用嚟呃人嘅呢啲即係呢個積數嘅細房係 OK
同埋佢而家呢個房嘅採光咧，而家我哋日頭啊嘛，呢個房嘅採光係 OK 嘅啊，同埋唔怕曬咯，呢個唔係向西嘅。OK，呢個就睇埋佢嘅頭先講嘅客廁啊，客廁轉身 OK 嘅，轉身 OK 嘅，因為88咁呢個可以開出去，係啦，呢度開出去係頭先嗰個後陽台啊，後陽台，簡簡單單正常嘅。好，我哋入埋嚟最緊要嘅主人房啦。嗱，呢個即讚佢咪讚喺呢度咯，最讚噶啦。嗱，88嘅主人房咧就。起碼我哋喺平時喺珠海拍咧，去到82啦、812啦，喺珠海嗰啲就有咁大啦，個主人房就有咁大啦。咁同埋佢已經冇咗嗰個縮咗嗰個窗台啦，縮咗個窗台之後咧就變咗，起碼縮到嚟呢度嘅，個窗台本身就係呢度嘅，咁啊縮埋入去個房就三邊落床都得啦，一樣係光猛嚇，一樣光猛，同埋佢竟然有衣帽間嘅位置。呢度先誇張嘛，啊！呢件事先不可思議啊嘛，88。再睇埋呢度佢嗰個叫做洗手間啊，嗰個門咧又唔係對房間嘅喎，佢又開得好好啊！呢個位佢又唔喺呢邊開嘅，佢喺呢度開，就等於係我哋嘅衣帽間就可以入翻去廁所啦。係啦，呢個廁所位咧又夠闊，佢同嗰個頭先嗰個客廁嗰個闊度。大細一模一樣嚇，咁咧呢啲入邊屋內嘅你而家見到嘅就係交樓標準啦嚇，所有嘅廁所嘅嘢係做好嘅嚇，雖然呢個係示範單位，呢啲就唔係示範，呢啲就係真實，呢啲嘢就係真實交樓嘅標準啦，就唔使驚係冇嘅，呢啲係整好噶啦，只不過話係出邊嘅大廳嘅嗰啲裝飾啊、裝修啊就唔係交樓標準嚇。但可以，即係佢話俾你聽係可以咁做嘅嚇。呢啲都係佢創意樣板間嘅有嘅櫃，但係佢話俾你聽可以做一個咁大型嘅入從底到頂嘅櫃。呢個櫃三人家庭、四人家庭住都 OK 噶啦，其實嚇。呢個88嘅積咧，其實四人家庭一啲問題都冇壓力嘅啊。咁睇到呢度。嗱，關鍵係咧，我哋其實可以講埋，大家如果覺得呢個積唔錯嘅話，而家有咩樓層揀咧？有一間18樓嚇，做緊活動特價。咁啊18樓咧，點解可以攞出嚟做活動咧？因為講普通話嘅人咧就唔中意18，但係我哋咧你就慢慢唔中意啦。我哋廣東人18係最老禮嘅嚇，你唔中意就啱晒我哋。18樓咁做緊活動，成層樓18樓搞埋做埋活動價，我確認多一次先嚇，確認多一次18樓呢個積88，咁目前嘅活動價做埋之後咧124萬，圍到13000幾一平，124萬。搞得掂啊！18樓手費有，手慢冇，呢個積介紹到你呢度 OK。我哋過埋對面，如果呢個積仲嫌細，過埋嚟呢個109嘅，係啦。頭先88都咁大啦，我哋可以欣賞埋109嘅有幾大咧？嗱，例牌嘅入嚟呢個走道係贈送嘅。又係送多個房，呢個109咧就係佢嘅交樓標準啦。到時隔離嗰個88咧，亦都係按而家你見到呢個樣式去交樓嘅。牆係白牆啦，白色嘅牆啦，地板有嘅嚇。而家總之喺呢個視頻109視頻見到嘅嗰個樣式就係我哋88嗰個交樓樣式一模一樣噶啦。好，我哋講翻呢個109先，送嘅。同頭先嗰個入戶一樣嘅OK，呢度無啦啦咧又有多一嚿係送嘅又係送嘅。咁因為佢當時係報建咧連個陽台嘅，
所以但係而家砌翻入嚟，交樓嘅時候砌翻入嚟，砌翻出去，咁呢嚿就變咗個廳就大咗啦。嗱，呢隻廳咧就係我哋成日話揾嘅呢隻廳啦。呢隻咩廳咧？呢隻就係橫廳啦。係啦，點橫廳咧？因為呢個109咧趟出去就係同個陽台有幾大，個廳就有幾闊。係啦，呢度就係我哋夢寐以求嘅橫廳啦。係啦，呢個橫廳之後咧就係隔離入邊就有個廚房啦。嗱，呢啲廚房咧就唔係話用咩特別豪華嘅材料去包裝，但係我有佢啲牆嗰啲磚咧，全部係做到頂嘅，睇落去同嗰個天花同嗰個地磚咧非常之協調。其實咧呢個廚房你話啲爐頭啊，或者佢送嘅呢個洗碗嗰個消毒櫃啊，你唔中意可以換鬼咗佢。但係我覺得呢個樣式我覺得 OK 啦，已經好好啦，亦都係名廚嘅亦都可以開埋窗出去抽氣換氣。呢個廚房咧就同頭先個88咧就大好多啦，闊好多啦。呢度煮完餸攤出嚟食飯，呢度放埋餐台、梳化、電視，一應俱全係嘛？同我哋 Ivan 哥哥嗰個係嘛？日進半島有過之而無不及啦。佢又係100幾，我哋100幾係嘛？係啦，睇埋個陽台，呢度先係勁過佢啊！呢個勁過佢啦。嗱，你睇下呢個陽台，呢度以外都係送嘅。哇！係啦，呢度都係送一半嘅，呢度出邊係送嘅。所以呢個陽台其實起碼有目測啊，有幾長咧？7米，7至8米啦，已經。7至8米闊，有1.5米左右啦，唔夠2米，1.5米，起碼10幾個平方啦。我哋喺珠海可以話係咁大嘅陽台，係啲樓王啦，啲大型嘅大積樓王先會發現有呢啲大型嘅陽台，起碼超過400-500萬啦喺珠海先有呢啲陽台呢度百零萬你就可以輕鬆擁有啦OK， 睇埋我哋2個客房，呢個係公廁。客廁呢個係客廁，客廁嘅兩邊係2間客房，咁咧佢冇擺嘢最好啦。我哋入嚟望埋，佢已經將呢個窗台位削咗啦，所以呢間房咧四四正正，好擺嘢，大，目測8個平方80尺啊！呢個位起碼有80尺睇埋隔離嗰間，呢個應該有細啲呢個70尺。呢邊就有陽台啦。有窗台同冇窗台係好明顯嘅。頭先嗰個冇窗台大好多間房，其實係一樣大嘅。咁你睇得出啦，有個窗台同冇個窗台咧，呢度70尺，隔離起碼80幾尺㗎啦。呢度呢個就有窗台位喺度細少少有一個客廁，客廁就標準啦。唔算特別大，但係唔細嘅有窗通出去，係有採光嘅唔係黑暗嘅廁所唔係黑廁。好啦，戲肉睇埋房間呢個房間冇飄窗位，食埋飄窗位入嚟。呢個房放完床，呢度做埋嗰個衣櫃、衣帽間。呢個咧其實就我建議好多人咧，我知道將呢個房揼咗佢，即係頭先呢邊嘅客房揼咗佢，封咗呢個口，喺隔離入做衣帽間，少一個房，咁嗰個廁所就大好多，同埋嗰個就唔對床頭啦，係嘛？即係好多人我知道係咁改動，即係你哋中唔中意咁改係你嘅事，但係呢個廁所就大好多啦，闊落好多，係頭先我哋睇過任何一個廁所都大嘅呢個廁所真係好闊，呢個可以直成係有一個浴缸位啦，起碼有一個浴缸位啦呢度，可以放埋浴缸噶啦揼埋呢嚿
可以整埋一個大型嘅套間，大套間啊。咁入門口一間房，呢度一間主人房，呢度2間客房。如果冇咁多人住咧，改成3房2廁，非常之靚噶啦。如果4個人即係多人家庭咧，有4個房，亦都夠用嚇。咁咧呢度我最中意嘅呢個則咧，其實有一個而家呢度嘅樓層嘅高度。而家嘅高度係10樓，而家我哋10樓望出去咧，嗱，其實我哋可以喺喺度望出去先，望一望。呢度10樓望出去咧，要俯視落去望花園嘅。咁其實而家有一個特價單位咧，我係嗰個高度我係好滿意嘅，6樓，再落多4層望出去，咁就可以平視，亦都唔係5樓以下，係6樓，亦都係做緊活動特價單位，幾錢咧？6樓嘅話咧就144萬，頭先124萬，即係貴20萬，即係頭先嗰個88就124，呢個144，貴20萬就可以攞低呢一套109嘅4房單位，頭先係3房2廁，呢度4房2廁。OK， 樣板間睇到呢度，我哋等一陣落樓再同大家講多2句。係啦，咁頭先睇完樓上嗰啲示範單位，肯定係心動，我都心動啊！唔靚嘅嘢都唔會過嚟拍啦，其實係嘛？嗱，其實頭先2層2個戶型啊，2隻積嘅性價比都好高嘅，咁自由選擇啦嚇。講翻呢個樓盤本身啦，咁其實裕豐咧係最早期坦洲嘅一個可以講話名門望族嚟嘅嚇。裕豐名門，佢名都叫名門係嘛？因為當時開發嘅時候咧，佢係打造一個喺坦洲一個高端豪宅嘅嚇。咁因為有30幾層31棟樓，咁10年前咧開始銷售啦。咁其實好多係澳門人啦。我哋喺珠海翻工嘅人啦，過咗嚟呢度買嘅買入嘅。咁其實呢個屋苑人氣係好夠好旺嘅嚇。咁隨住歷史咁樣一路發展，啲樓價起起落落嚇。咁亦見證過呢個樓盤嘅高峰啦。咁去到差唔多接近2萬啦嚇。咁而家回落翻。咁到今時今日26年啦。咁我覺得係26年喺呢啲土地成本同埋建築材料成本面前咧，呢個價錢13000、14000咧喺坦洲其實跌無可跌啊！我認為係跌無可跌噶啦。咁所以頭先我介紹嘅一啲單位咧係實用型單位，即係其實你想拎包入住又得啊。咁如果你繼續想喺呢度改造下嚇，未達到你嘅要求，因為佢個質靚啊，係先天之本嚟嘅。咁佢嘅先天係好靚，你中意後期加工係你閣下嘅事啊。佢係有呢個條件俾你加工嘅啊。咁最驚有啲樓盤咧，你買咗係先天缺陷啊，冇任何條件俾你加工，即係使啲裝修錢落係白費嘅，係亂嚟嘅，使咗係多餘嘅，咁瀨嘢啦，係嘛？所以呢個樓盤咧進可攻退可守嚇。如果買落嚟而暫時未住先，就係咁樣得喺度，交俾我哋去出租冇問題，唔使裝修，買啲家私出租 OK 嘅。等你哋幾時即係有時退休，即係而家有啲朋友係咁講，我哋而家未住，等退休翻嚟先住，咁你就唔使裝修啦。因為呢啲樓盤頭先我拍出嚟嘅交樓標準，其實攞嚟出租已經過得去對得住噶啦，對得住人哋噶啦。咁買啲家私家電就可以租到幾錢咧？4000零蚊啦，配得靚，大把人租，放心。然後咧，如果自己要用咧，咁使多10零20萬啦嚇。咁打造成皇宮咁靚啊，可以講嚇，因為佢個質靚冇計，個底靚係嘛 ？OK 啦，今期阿 Sam 咧嚟到坦洲裕豐名門呢個盤咧拍攝介紹到呢度。我哋下一期睇下阿 Sam 仲有咩節目帶俾大家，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